我哋有請周星馳先生、梁朝偉先生。嗱，係咪咧玩大咗啦？係啦，收唔到啦。当梁朝伟提到周星驰时，满脸充满笑容。古德昭也表示很希望看到他们合作。佢咁狂熱做呢個想做演戲啦，你覺唔覺得佢係有啲問題嘅咧？你覺唔覺得佢好笑嘅咧？我覺得佢好好笑喎。你覺得佢好笑嘅啦？係啊，我嗰陣時已經覺得佢好好笑咯。佢本來就好好笑。係咯。只不過後尾佢考訓練班嗰陣時，大家最後要做一場戲噶嘛，做悲劇噶嘛。跟住要我做完先嘅，我自己做完先。一齊考訓練班嗰陣。係一齊考，即係最後考嗰日要考一場戲噶嘛，大家演係即係一定係悲劇噶啦。我做完啦，咁佢又未做，咁我咪過去睇佢咯。咁好笑嘅，咁你實死冇生都得啦，今次冇命啊你！走啊！好笑，呢個悲劇你演到好似喜劇咁嘅，我心諗佢係好認真做嘅一個，係咯。咁我係覺得哇，得唔得㗎？咁跟住我哋咪走咯，跟住去落去，我哋一齊離開嗰度仲話。嗱，我話實冇問題嘅，你實唔得啊你，好符合啊呢件事，應該冇講大話。阿星話後來即係佢又入唔到，跟住佢又揾阿車美珍幫手咁樣先入到。